我終於揾到佢嘅破綻。其實一直以嚟，佢係利用緊人嘅慣性記憶。唔該你，飛叔。咩得啦？琴日啲人多到咧，我亂晒龍，找少咗錢俾你先。我而家找翻俾你。唔緊要，係找少咗2蚊，不過唔係琴日，係前日。係咩？喺呢段時間，秦宇佢一直都係點零鐘就去飛叔嘅咖啡店嗰度買咖啡。久而久之，喺飛叔嘅腦海入面，亦都形成咗呢種慣性記憶。所以一日半日，就算秦宇佢冇到或者遲到，其實飛叔佢根本就唔記得咁清楚。之後，秦宇佢就特登留低隻戒指嚟到誤導飛叔嘅記憶。等飛叔以為幫佢揾到戒指嗰一日，其實秦宇佢係嚟過嘅。隻戒指根本就係秦宇佢之前已經留低嚟到偽造佢嘅不在場證據。的確有道理喎，但係都係間接證據嘅啫喎，唔夠料拉佢㗎。而家佢嘅不在場證據已經唔成立，再加上神父之前對佢嘅拼圖，同埋喺醫院佢踩點嘅 CCTV， 係可能唔夠料砌佢，但係足夠可以開佢 file， 請佢翻嚟飲咖啡。知你冇胃口，食啖粥。我而家冇咁辛苦啦，阿爸，我喺入邊有幫我哋揾毒啊！你咩話？馬三寶表弟，我唔幫佢，佢會俾人打死。我已經害死佢阿哥啦。阿仔，有時啲嘢過去咗咧，就由佢過去，我哋要往前看。佢哋會放過我哋咩？我需要佢哋放過咩？食嘢啦！一興見死佢點啊？有冇回應啊？不如好似虎牙木棚區咁樣，一把火燒晒佢，等我哋將功補過。都係等回覆啦。等咗幾日都冇回覆啊！有咗決定，佢哋會通知我哋嘅。啊，係啦，有2位善款嘉賓想同你影張合照。冇時間應酬佢，等差唔多開始先。我出翻去先。黃蕭議員今朝出席興建老人院慈善拍賣活動嘅時候，突然心臟病發，搶救無效，不幸離世。我哋會為佢舉辦追悼會，悼念佢一生為人民服務嘅精神。王議員，王議員，王議員，佢冇咗呼吸啊！叫乜車？王議員，王議員。我好似喺監獄見過佢喎。早晨啊，秦官，今日係假期，唔阻你上庭課，咁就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韓江嘅命案。你哋揾我協助調查，我都同你哋分析下邏輯。首先，姑勿論飛叔記唔記得都好，就算案發嗰一刻我唔喺佢嗰度，亦唔代表我喺案發現場。第二，你嗰幅拼圖只係見到一對眼，似唔似我見仁見智啦，都好抽象。第三，醫院係一個公眾嘅地方，點解我嘅出現會造成你哋嘅懷疑？因為醫院冇你睇病嘅記錄咯。我原本想去睇醫生嘅，最後冇睇到。但係你而家講緊係連續3日喺同一間醫院出現。你都識講啦，醫院係公眾地方嚟㗎嘛，
你平時都好少戴帽㗎，做咩？真有事啊？做咩啊？戴帽有問題咩？冇錯，我喺身體上係有少少男人嘅毛病。我去咗3日醫院，但係最後我都覺得，就算醫生問我，我始終都覺得尷尬，所以最後冇睇到，我只係買咗啲成藥食就算。點啊？幫唔幫到你哋啊？不過你哋要記住，舉證嘅責任仍然喺你哋身上。之前你個仔秦一偉喺醫院都出現過，係因為佢揸車撞到韓江。而家你又喺醫院出現，係因為韓江仲未死？我個仔所犯嘅錯誤已經承擔咗責任。你哋懷疑我乜都得，但係首先要講證據。我想提醒你，呢一單 case 入面，仲有一個死得好無辜嘅靚仔，叫做馬山寶。佢比你個仔仲細1年。同我冇關嘅嘢，你唔使同我講。問完未？再講啦，Madam。韓江呢件事，佢心入面一定有鬼。呢一單 case 入面，仲有一個死得好無辜嘅靚仔，叫做馬山寶。佢比你個仔仲細1年。阿爸，你再唔返嚟，我就揾婆婆幫手㗎啦。冇事，唔使擔心。韓江呢件事因我而起，係我哋2個人嘅事。警方係有懷疑，但係佢哋冇證據。我而家最擔心嘅係韓連，佢知佢阿哥係點死嘅，所以佢喺監裏邊揾人逼你吸毒，就係想向我報復。佢唔會放過我哋嘅，所以你一定要走。我哋一齊走。你走先，我跟住你。你唔走，我唔走。一位。OK， 我哋一齊走。起碼表面係咁，你繼續返大學申請重讀，我繼續做我法院院長。咁婆婆咧？當然帶埋佢去，你話俾佢聽，我哋 plan 去旅行。佢知道越少越好，韓江件事一定唔可以俾佢知道。阿爸，個人渣抵死，我從來冇後悔過。如果能夠穿越翻去以前，我會同當時讀緊法律系嘅自己講：係人守護法律，唔係法律守護人。人受制於法律，法律受制於情理。程序公義就係平衡，或者係維護公眾利益嘅一張安全網。總會有一瞬間，你會感到絕望，所有司法手段都行唔通，你唔知道點做先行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就要問下自己，究竟係咩人？咁你就會知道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嘢去判斷。你係唔係人啊？你係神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人哋係風雲人物嚟㗎。如果你冇100%嘅證據，千祈唔好立亂掂佢。阿頭 ，Madam， 韓烈條 link 嗰邊有消息。我翻過嚟。Madam， 你不如專心跟一單啦，另一單咧交俾第2隊跟啦。睇落去2單，但係其實係1單嚟嘅。馬山姆同韓江嘅死一定同秦宇同埋韓烈有關，所以呢2單 case 唔可以分開，一定要一齊搞。OK。家姐On duty啊？咩情況？傷口浸過水，感染得好犀利，不過都叫做執翻條命。未死就得啦。
你哋究竟想點啊？我哋冇咩想點啊！我哋唔會拉你，仲會放你走。至於你阿大幾時會揾到你，同對你做啲乜嘢，咁我哋真係唔知啦。如果我想轉到污點證人呢？咁我就要睇下究竟值唔值得啦。幾風騷啊！佢每日準時返法院，收工就返屋企，十足十朝9晚5。強哥，係時候喐手啦。江少等咗好耐。喂，陸仔俾人救起咗，而家去差佬手上。你想釣大魚係咪？韓烈啊嘛，係我親眼睇住佢殺馬新寶。佢點解要殺馬山寶？聽講佢收到個告密電話，話馬山寶係撞江少嘅人。其實會唔會係全如為咗保住自己嘅仔，然後想轉移視線打電話報串？我只有一個問題諗唔通，就係秦瑜點解要殺韓江？或者韓兒會知道？行開啦，做咩啊？行開，差人做嘢。我哋有證據顯示韓烈同馬山寶嘅死有關，我哋需要請佢翻去協助調查。啲少唔喺度，佢出咗門。咁巧啊？唔緊要啊，我哋翻去搞個搜查令再嚟過咯。唔使咁麻煩，要搜隨便。做嘢。Madam，揾到個離職嗰度護士啦。醫院離你屋企好近，所以每日食晏你都係翻屋企食嘅。每次翻屋企，你都會經過教堂後面嗰條小路。嗰條小路比較偏僻，冇乜人行，所以如果你每次經過嘅時候見到其他人，你應該會認得㗎嗬。我唔敢肯定，話晒都係大半年前嘅事。可唔可以麻煩你幫我哋認一認人啊？到底係咩事啊？係教堂入邊嘅槍殺案，唔會阻你好耐嘅啫。院長，嚟緊嘅大學演講，我哋安排喺今個禮拜6得唔得？我好攰，改下個禮拜。咁我翻去吹先。旁幫忙，請。唔該 Jenny。唐伯伯，如果你冇新證據嘅話，你唔可以三番四次咁向一個公職人員進行滋擾。你講得啱，我哋有新證據。長官啊，唔好意思，Madam今日有啲忙，所以麻煩你要等等。唔緊要啊。我諗啊，長官你呢排都有啲忙啊，見你喺電視啊做下訪問啊、報紙咁樣。我老婆都好中意你嘅，你介唔介意幫我老婆簽個名？你哋係咪安排緊認人啊？你唔使驚㗎，佢睇唔到你㗎。你而家慢慢咁諗翻，嗰一日你翻屋企食晏，係咪經過教堂後邊嗰條小路？當你經過嗰條小路嘅時候，有冇見到任何人
從教堂嘅後門出嚟。我諗翻起啦，我見到一個男人。係咪就係呢個男人？點啊？唔係佢，我肯定唔係佢。點解唔進行小組認人？證人見到你哋咁樣盤問我，可能會產生主觀偏見，不誠實取證，亦都未必可以呈堂。你中意小組認人，我咪再安排多次咯。可以啊，不過首先你要拘捕我先。你根本證據不足，而家你咁做，即係滋擾我。我要正式投訴你。你要投訴我，我阻止唔到。同樣地，我要繼續查落去，你一樣阻止唔到。機票、酒店都訂好啦，呢個週末就可以出發。可唔可以訂埋郵輪呢？週末之前可以出發到嘅。點解啊？郵輪舒服啲，大家可以休息下嘛。你唔講，你以為我唔知咩？我雖然係退咗咋，但係我啲人脈仲喺度㗎。講得好聽啲，你家陣咧就係協助調查，但係其實咧就係偵訊盤問。你到底同韓江嗰單案有冇關係？你唔係真係殺咗人啊嘛？你唔記得你應承咗我有啲嘢唔好問。我有啲擔心啊。佢哋嘅目標係韓烈，而我同韓烈有個 deal，只要佢喺監獄裏邊唔好騷擾一圍嘅話，我會批准佢老豆韓灰龍保外就醫。哦，唔怪得知啦，你親手送佢入監，你家姐又親手放佢出嚟。冇辦法，等價交換。我哋真係應該要走啦，嗬？呢度發生太多唔好嘅事，太多唔好嘅回憶。我哋3個人去到新嘅地方，重新開始。仲有，我哋冇俾人知道我哋準備要走。我會繼續返法院，一維會繼續返學校申請入學嘅事。總言之，就唔好俾人發覺。我哋要走得快啲啦，越快越好。我去準備。仲有，如果你同一維上咗船見唔到我嚟嘅話，唔使驚，你哋過去先，我跟住會返嚟揾你哋。OK？你點解咁樣講啊？我有啲驚喎。嚇？我話如果啫。撳翻杯啦，順下條氣。點啊，會 Sir？係咪收到投訴啊？你哋都知啊？咁查案係咁噶啦，大 Sir。我哋懷疑邊個咪捉佢翻嚟問下咯。咁冇理由得佢一個，我哋唔搞得噶嘛。好，佢份投訴咧唔係直接俾 CP 嘅，而係去咗 CSP 嗰度。依家我哋呢個 CSP 咧，仲係達卡馬走咗之後先升上嚟嘅。咁所以份投訴咧就翻我呢一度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
因為秦宇唔想搞大件事。點解咧嚇？用下腦啊！佢作賊心虛。即係佢係特登帶我哋，等我哋唔好再跟佢。冇講咁多啦，食翻餐好嘅，食飽啲先有力去查案噶嘛。Understand？ Yes sir。誒，妹，翻工啊？係啊，夜班啊嘛。係啊。你識唔識得一個姑娘咧叫丁善啊？佢應該大半年前仲喺東區醫院㗎。大半年前我先啱啱調翻嚟啫喎。丁善冇乜印象。咁你幫我打探下，佢當時因咩原因突然間辭職啊？又打探啊！喂，嘢寫雪櫃啊！喂喂。你殺人，我救人，我哋從來都唔係行緊同一條路。講得冇錯啊！我仲會殺人滅口添。再有下次，連你都殺埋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㗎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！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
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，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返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唔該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升埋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喂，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將，尋晚兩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冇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。有冇帶車匙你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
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啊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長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啊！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揾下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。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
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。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冇啊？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嘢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哋想我偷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巡官，唐伯伯嚟咗。唐伯伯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
最關鍵係睇下哥醒唔醒得翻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翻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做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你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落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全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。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嗨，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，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秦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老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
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，為咗爭地盤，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長官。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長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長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華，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係啊，我冇偷車，冇計，打衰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冇計，真係冇偷車！你唔好啊！冇計！住手！在咩度？在場館，跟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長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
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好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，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啦。維維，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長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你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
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譚幫埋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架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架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。好，我會全力協助調查。